前幾日咪打風嘅，我雪櫃得翻一包煙肉啦、雞蛋啦同埋芝士咋，不如就整個簡易版嘅 QQ 意粉 Carbonara 啦。先煮咗 QQ 意粉先，我想講意味廚呢套易潔廚具都幾好用，佢個熱能感應手柄咧預熱就會變紅色，煮嘢食嘅時候咧就可以更加容易掌握個溫度啦。烚緊意粉嘅時候咧就可以將啲煙肉切粒，同埋我會整定一隻溫泉蛋，方法好簡單，只需要喺滾水入面加啲凍水，大概780度放雞蛋入去浸13分鐘。嗱，邊箱意粉又煮好啦，我哋撈起啲意粉，意粉水千祈唔好倒啊！跟住我用同系列嘅意味廚易潔鑊啦，去爆香啲煙肉先，記住唔使落油，爆到金黃色就落一殼嘅意粉水落去，再落埋啲 QQ 意粉，用中細火去兜炒下佢，中間可以加啲意粉水落去，大概兜佢分零2分鐘，當啲汁收得七七八八之後咧，就可以熄火啦。你見個手柄仲係紅色，代表好熱，我哋攤佢大概3分鐘，跟住就去整 Carbonara 嘅芝士蛋漿，3隻蛋黃加3湯匙嘅巴馬臣芝士碎，再加啲黑胡椒攪勻就完成。你見到個感應呈半紅，代表個鑊仲有啲溫度，呢個時候倒啲蛋漿落去係最好嘅，呢個溫度呢啲蛋漿就唔會結粒噶啦。分2次倒啲蛋漿落去，中間可以加少少意粉水，不斷攪勻佢，等啲意粉索晒啲汁就可以上碟噶啦。最後放埋呢隻溫泉蛋下面，再灑少少黑胡椒同番西，咁就食得噶啦。估唔到我用雪櫃僅餘嘅物資都可以煮到呢個 QQ 意粉 Carbonara， 係咪見到都好想食呢？其實真係一啲都唔難啊，最緊要係個火候咯。所以意味廚嗰套廚具咧有埋熱能感應啦，真係幫咗我唔少啊！我仲知佢哋而家做緊個中秋限時大優惠啊，低至47折，優惠詳情睇內文啦。